家好。Hello，我哋而家已經到咗江西嘅第一站，就係南昌東站。咁由香港過嚟咧，大概4個鐘頭嘅高鐵車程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咧，其實已經係天氣好凍㗎啦。咁而家嘅溫度大概係個位數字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哋後邊嘅同學咧，全部都着晒好厚嘅衫㗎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陣間我哋出到去咧就會凍成雪條啊。咁我哋陣間咧會分2架車去唔同嘅地方去做企業探訪。咁我哋陣間再講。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呢個中尼半導體啦。咁陣間嗰度